我想同你哋一齊去做嘅就係學下點樣去描寫啲疼痛啦。其實疼痛啊、痛苦呢啲呢，係我哋成日作文都會用到嘅描寫嚟嘅。但係好可惜呢，你哋成日都會點樣呢？淨係識用差唔多嗰幾個詞語咯。很痛，非常痛，痛得很犀利。我想你幫我攞翻呢一啲嘅詞語出嚟，我想你下次用疼痛嘅時候可以試用嘅。第一個，人哋入面會話感到痛不欲生，哇，痛到想死啊！正式就係。但係痛到想死同埋痛不欲生，你估下邊個高分啲？唔使講啦，係咪？跟住啦，你通常係痛嘅時候，你話大叫啦，人哋唔係，人哋話彎下腰，抱腹呻吟。抱腹呻吟咧，即係講緊痛到咁樣啦，係咪？痛得我冷汗直流啊！嗱，冷汗直流你冇得做啦，係嘛？有冇人可以即刻飆啲汗出嚟俾我睇啊？冇噶嘛。仲有一個臉色反白，就唔好成日很痛、非常痛、超級痛、痛到死咁嗰啲咧。我哋用多啲呢啲嘅方法，係會令到你嘅文章生色不少㗎嚇。